你覺得均安魚餅好食定係海州魚餅好食啊？均安魚餅都可以㗎，依家以前呢就唔係幾好食，但係我哋海州魚餅出名比較純正，我哋呢個質量保證。我仲喺均安過嚟添，阿姨都幾直接喎。今日又捐窿捐罅，嚟到咗中山古鎮嘅海州呢度，試下呢度當地嘅特色。有間飯店咧？阿叔啊，嗰間咩華華飯店喺邊啊？好，係咪呢間啊？改咗名喎呢間。都幾多人？兩位，就係呢張自己勾係嘛？都可以講俾我聽咯。有咩靚雞先？有薑葱蒸雞，有蒜蓉蒸雞，有煎焗嘅，可以係半蒸半焗，一雞兩。咁樣㗎？係咩雞嚟㗎？三黃雞同埋清遠雞。咁啊整隻清遠雞啊，半蒸半焗啊。兩個人有個湯啦，OK。仲有冇咩特色嘢啊？呢度？有焗排骨啊，排骨蒸粉腸啊。試下呢度啲豉汁蒸排骨啊，拼埋個粉腸，整個魚餅辣椒。喂，你覺得均安魚餅好食定係海州魚餅好食啊？均安魚餅都可以㗎，依家以前呢就唔係幾好食，但係我哋海州魚餅出名比較純正，我哋呢個質量保證。我仲喺均安過嚟添，阿姨都幾直接喎。呢度開咗幾耐？我見對面有間魚餅係寫住百年老字號喎。招牌佢係咁寫嘅，跟住海州魚餅就係有百年啦，不過佢都整得好好味，你下次可以去試下。咁樣講法，老細會唔會炒你啊？冇會㗎，兩邊都係一樣嘅。哇，嚟啦！呢個係枸杞豬紅湯，試先。啲豬紅夠新鮮，夠滑。啲枸杞葉都夠新鮮。早餐都未食㗎，過嚟飲班腩湯，精神晒真係。呢個係海州嘅魚餅辣椒，食魚餅辣椒唔少得嘅蜆芥醬，用啲蜆肉嚟醃嘅。佢都係用新鮮嘅鯪魚肉，裏邊放咗啲葱啊啲咁嘅嘢，加埋呢個蜆芥醬真係好食。呢個蜆芥醬咧，佢係有少少酒香味，仲有一啲蜆肉醃過嘅味道咧，好新鮮好香。即係你話均安嘅魚餅好食定係海州嘅魚餅好食？呢個我唔敢評，你哋嚟評評。呢度嘅釀辣椒咧，佢採用嘅係比較短而粗身少少嘅辣椒嚇。均安魚餅同埋釀辣椒咧係偏甜一啲，我感覺係。呢個係清甜，即係你話均安魚餅組定係海州魚餅組咧？呢個真係無從考究。如果大家知嘅話，可以分享下。呢個係蒸雞啊？咩啊？有白吉加粉漿即係雖然海州咧就挨住均安啊，但係佢哋嘅話真係聽唔明。整體嘅味道咧係撈得 OK 嘅，但係我哋順德嘅味道咧，佢係個豉香會重一啲。佢呢個放豆豉放得少咯，佢呢個就試下啲粉腸先啦。主打一個新鮮蒸雞，好香，食雞胸都滑嘅，應該係冇咩落味精嘅呢個，就係鹽分重咗少少，撈味嘅時候。係咪空運翻嚟啊？我試埋呢個煎焗雞，隻雞真係靚，你聽下啲聲，嗦嗦聲啊！佢係滑中帶些少爽感，即係佢香口係香口嘅，就係真係鹹咗些少，可能一齊調味嘅。食唔晒喎，打包啦！阿姐埋單啦，睇下幾錢？202蚊啊！個單喺呢度啊，200蚊。好，打包翻去。好，走啦！下次過嚟試埋呢間。